我點㗎啦？點啊？拍咗先，大力啲。哇！搞笑個手包，阿 Kelly 姐嚟同我慶祝生日。不過係我煮咯，佢買餸嚟我煮咯，搞笑。好啦，拆生日禮物啦。我講咗，如果佢唔中意，佢要送翻俾我噶。你估係咩嚟先？唔知喎。你估下先。估唔到啊！你估下先。又估？你估緊你啲飯？哇！冇得算。呢個係我嘅味道嚟，因為我一直都用呢個。係咩？你用呢個？哇，好中意啊！啱啱就係想買支香水，哇，個樽都好靚咯。佢次次送啲嘢我都係 OK， 好中意。多謝 Kelly 姐。今日咧我哋有蒸水蛋啦、帶子啦、洋葱炒呢個洋葱炒蝦仁，跟住仲有手包。Happy birthday！ Hello， 大家好，好耐冇見啊！咁咧今日咧有啲特別嘅嘢咧，就要做啊！咁我約咗 Leno。Hello。屋咧係全新起噶嘛，跟住咧就開始咧就濕啦，跟住咧就喺呢度就開始濕啦，對。跟住咧呢度咧係啊。咁呢度咧就係即係呢幾個月噶啦，咁樣咁就要話埋俾佢聽啦。呢度咧開始係啊，因為唔知發生咩事都叫咗我，即係呢個咧咁樣練。呢個咧係另外一個問題咯，漏水係一個問題咯。哦 I don't think that house's vibration will do this. 哦 I don't think so. But many old houses, like our houses, we have some cracks. Oh. But this needs to be looked into it, whether the water is coming from outside or what. That is not right. We should look into it. And I want to, if you are... Thank you. Hi, Larry. You're welcome. This is very nice water, thank you. Very nice water. 我第一次聽 ，first time. How's your studies going? Oh, me? Yes, I study very, very hard. It's going good? I don't think so. 好啊，影下我哋吹水先。No, at all, because I just in London, I have some time to manage my phone or social media. Other time, all the time study. Now I'm writing the clinical journal. 跟住又係搬嘢嘅時候啦，有請大隻佬。話説咧，我都幾中意呢個千秋，因為喺度熬嚟熬去咁樣，好似好爽咁。不過冇辦法啦，屋企冇乜位，所以就係拎走佢。係，就樓下啫嘛。Nice to see you！ 解決咗呢件事啦。好啦，咁就等佢下次咧，即係過幾日再嚟咧，就整埋嗰個電掣啦，跟住我就繼續喺度做啲清潔嘅工作啦。我嚟睇下個廁所，睇下個廁所。其實我哋用嘅廁所就冇乜嘢，好似新嘅一樣。不過如果俾 gas 用嗰個廁所咧，就唔知點解係爭啲嘅，睇下。廁所放畫咧都係冇問題，全部冇神神，即係所以每個人嘅 practice 唔同咯。有啲人覺得好 ridiculous， 但係我自己又 OK， 就係咁啦。咁冇咗個千秋咧，呢度就可以變咗一個打卡位啦，就可以喺度飲 coffee 啊，飲嘢啊，跟住望出去窗口。其實而家差唔多8點幾，但係都
仲好天光，好開心。因為我見到佢哋都精神咗。總之一係夏天咧，就所有嘢咧都會變翻好。冬天咧個個都係西口西面咁，唔係好精神。好啦，就係咁樣咯。屋企仍然都係咁舒服。咁同埋好多功課做啦，最近。咁咧最近都超級多嘢做啦，同埋功課超忙啦。其實我係而家先有時間咁樣坐喺度咯，一直都係冇時間。咁係依2日啦，我諗因為要約咗阿 Len 攞嚟傾嗰啲即係教我嗰啲嘢，先至停一停落嚟咁樣。可以遲啲分享下，即係讀書讀緊啲乜嘢啊？咁點解會咁辛苦啊？因為又要出實習啊，有好多嘢做啊。其實我而家仲未做晒功課，仲有好多份嘢未交。不過叫做可控制咯，之前係完全不可控制，係就算你唔諗啊，就咁寫就咁打咧，你都要即係都要花好多時間。我唔識講唔出嘅辛苦咯，就係個求學時期啊，咁冇辦法啦，咁就比想象中難啦，同埋個樣都唔精神啦。咁啊好一啲，即係有瞓覺同冇瞓覺都係差好遠，但係都係好殘，同埋冇化妝。咁就過2日再去揾阿卡文嘅時候，我再拍少少嘢啦。出去嘅時候，咁而家都係繼續講埋啲功課先，遲啲先講。拜拜。雖然而家天氣咁好，但係咧，由於我個人都係比較宅嘅，所以咧，我覺得係平時啲日用品咧可以嘅話咧，都係 delivery 會方便啲，因為好重。今日我想同大家一齊開箱，睇下我買咗啲乜嘢，同埋買咗幾多錢。咁呢個咧全部喺 Morrison 度買嘅，呢一支咧就係3磅幾啦，係甜嘅酒嚟嘅。跟住有一包出前一丁啦，80p， 即係大概港幣8蚊左右啦，你當。跟住蒜蓉，然後就係蜜糖，有餅，呢個餅好好食。跟住就係沙拉醬，1磅，哇，1磅大支，10蚊左右。檸檬，咁我係買咗donut嘅，但係咧donut就係1磅啫，其實佢冇donut啦，就俾咗呢一個我咯。唉，激死我啦！我唔食噶嘛，奶敏感。好，跟住繼續，都係出前一丁，因為 Morrison 就出前一丁。好，跟住一包意大利粉。70p 好似7蚊左右咯，角度。然後就係芬達，唔知點解呢一隻咧好好飲嘅，係咪 diet 先？唔係 diet 係啦，芬達好好飲。跟住就係橙汁啦，都係磅幾啦。然之後買咩咧？沙甸魚。呢個包原皮嘅，睇下突然間買咗啲咩？等等，呢個都唔係嘅。OK， 跟住睇下仲有啲乜嘢先？沙律，呢個係有 sauce 嘅原來。然後噔噔，鴨肝啊，係咪啊？鴨肝75p， 然後我有啲冰俾埋你嘅，呢個就係一個西蘭花，然後一個雞髀，都係2磅幾啦，然後仲有咩咧？洗潔精。好，分開擺低呢啲洗潔精，同埋大量嘅漂白水，因為咧沖涼房成日都好多粉邊嘅，即係會變黑噶嘛。我係唔容許呢啲事發生。咁如果呢度咧就用
漂白水就 OK。好，分開啲先。好，呢度咧大概就賣咗34磅幾啦，運費就係4磅，就係咁樣啦。係咪抵唔抵咧？我覺得應該都算幾抵，起碼唔使自己行先。好，就係咁樣啦。好啦，咁就醃好啦。蜜糖。好啦，頭先買嗰啲嘢咧就變咗咁樣啦。包同埋腸仔咧就前2日買嘅。啊 ，my favorite 嘅 breakfast， 開心。橙汁，呢個係嗰啲茶，即係養生茶。跟住個魚咧，我就擺咗落去啦，沙律。然後咖啡啦，咖啡冇奶嘅，但係唔知點解有啲鋪變咗呢個色，好靚，超靚。跟住呢個醬啦，鴨肝加豬肝加雞肝，呢勁膽固醇嘅嘢，但係我係冇高膽固醇嗰啲。好，食早餐啦〜